咁多位網友大家好，又係咪仔？今集係惠康百佳最新優惠推介足本嚟嘅，值得留意嘅就係百佳有啲優惠呢係做到星期日嘅啫，咁睇啱嘅話呢，去兩大超市度望一望啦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係咪仔？今個星期惠康有啲咩優惠推介呢？同大家望一望。呢兩個星期呢，行惠康百佳呢，都發覺佢哋推出咗好多優惠嘅，咁有好多贈品送啦。今個星期都唔例外喎。咁首先望下牙膏啦。今個星期做舒適達牙膏，如果買4支嘅話呢，送你價值276蚊嘅大量贈品啊！舒適達牙膏一支幾錢呢？54個9一支嘅，如果買4支嘅話呢，送你大量贈品。咁有啲咩贈品選擇呢？同大家望一望嘅。滴露嘅洗手液啊，做緊買2送1嘅，33蚊買2送1。咁平均一件呢就22蚊嘅，如果買高露潔牙膏4支呢就送噶啦。咁然之後洗潔精啦，29蚊呢就一件嘅。咁兩隻味道任君選擇。然之後滴露沖涼液啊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啱用嘅，包括我屋企都用緊嘅，79蚊呢就2支嘅，單買嘅話。咁仲有咩贈品送呢？仲有呢款洗衣球啊，39個9呢就一包嘅。咁都係兩款口味呢，任君選擇。咁除咗洗衣珠呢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 Tempo 紙巾啦，43蚊呢就2件嘅。咁平均一件呢21個半啊。Tempo 紙巾又係啲靚嘢嚟嘅喎。然之後啲面紙啦，46蚊呢就2件嘅。最後一款啊，冇錯，又係啲卷裝紙巾啊，62蚊呢就2 pack 嘅。買舒適達牙膏4支，送你價值276蚊嘅大量贈品。貴價燕麥片買滿43蚊嘅話呢，送你價值35蚊嘅贈品啊！燕麥片一包嘅話呢，就21個半嘅。望下有啲咩贈品送。咁首先呢，就送煉奶嘅。咁呢款雀巢煉奶呢，單買嘅話呢，就10蚊。煉奶呢就冇乜用嘅，不過隔離嗰款贈品就唔同啦。金匠牌泰國香米啊。咁1公斤嘅，如果單買嘅話呢，就25蚊。買貴價燕麥片滿43蚊呢就送噶啦。再同大家望下其他優惠，李錦記嘅蠔油孖裝呢又做緊優惠推廣喎，送你價值39蚊嘅贈品。只要買1 pack 呢就送39蚊嘅贈品。百佳呢都係做緊送贈品優惠嘅，不過啲贈品呢就有少少唔同嘅。有興趣呢就可以留意下一集百佳最新優惠推介嘅。講返惠康嘅優惠推介先，買1 pack 咧就75蚊嘅，不過買蠔油滿75蚊咧照價9折，咁折實咗之後咧67個半嘅，咁百佳咧冇額外9折嘅。換句話說咧，惠康咧係平7個半嘅。望下惠康有啲咩贈品送咯喎，嗱，送呢片糖啊，10蚊一包嘅，如果單買嘅話，片糖咧又係冇咩用喎，對於我嚟講。咁望下其他贈品先。茄汁啦，咁惠康百佳都係送茄汁噶啦，咁幾多錢一支呢？單買嘅話呢就8蚊。除咗茄汁，仲有冇其他贈品送呢？當然有啦，就係呢款印尼撈麵啊。嗱，呢款贈品我又啱喎，如果單買嘅話呢就13蚊一包嘅。總括嚟講，惠康嘅贈品我覺得比百佳呢係吸引啲嘅。咁然之後同大家望下越南嘅榴蓮啦，25個9呢就1磅嘅，咁同上星期呢係同價錢。咁等個榴蓮嘅價錢再平多少少嘅話呢，先買粒翻去試下嘅。咁點揀個靚榴蓮呢？咁首先要揀個圓碌碌橢圓形嘅榴蓮呢，開出嚟呢就邊邊都爆肉嘅。咁盡量避免買啲 K 型嘅榴蓮，好似呢一粒咁。嗱，呢邊咧開出嚟咧係冇肉嘅，大家見唔見呢個位置咧係凹咗落去噶？咁遠睇咧就清楚啲嘅。咁凹咗落去嘅位置咧開出嚟咧就冇肉嘅。咁所以揀啲榴蓮咧最緊要係橢圓形圓碌碌。咁點知為之熟咧？捏下個定，如果捏落去係捏得到嘅，即係證明呢個榴蓮熟噶啦。咁而家呢個咧好明顯未熟嘅。咁然之後咧可以聞下個底部，聞到啲榴蓮嘅香味咧，都證明呢個榴蓮咧都熟噶啦。咁
咁最基本我慣用嘅方法呢，就係拎上手搖一搖，咁聽到啲果肉嘅聲呢，都證明呢個榴蓮呢係熟噶啦。咁就好簡單同大家講解下點揀個靚榴蓮啦。咁有啲榴蓮呢就盡量唔好買嘅，就好似呢個咁，嗱開咗嘅，見唔見啊？有個窿仔，開咗榴蓮呢就冇乜味嘅，同埋細菌入咗去呢，啲果肉呢就好易壞嘅。今個星期優惠推介秘魯嘅波子提子啊，咁26個嚿呢就1包嘅。本周優惠推介啊，桶裝嘅藍莓啊，24個嚿呢就1件嘅。除咗藍莓，紐西蘭嘅桶裝蘋果咧都做緊今期優惠推廣嘅，58蚊咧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29蚊。嗱，呢款燕麥片咧上星期咧就37個嚿咧就做緊買1送1嘅，咁平均一件咧都要18個嚿啊。今個星期做緊單件價18蚊啊，豈有此理！上星期我買咗，今個星期18蚊。鴻福堂嘅五花茶上星期咧就9蚊咧就2支嘅，平均一支咧就4個半。今個星期都係加咗價喎，15蚊咧就3支嘅，平均一支咧就5蚊。換句話說，每支咧就貴5毫子，3支咧就貴個半咯。道地嘅烏龍茶14個半咧就2件嘅，咁平均一件咧就7個2。如果買滿45蚊嘅道地飲品嘅話呢，送兩支道地嘅蘋果綠茶或者2支道地嘅普洱茶。嗱，我又覺得呢蘋果綠茶呢就好飲啲嘅，就係送呢款啦，道地嘅蘋果綠茶。如果單買嘅話呢，幾多錢呢？同大家去望一望。如果單買1支嘅話呢，就7個半嘅。9包裝嘅維他檸檬茶，今個星期咧就42蚊咧就2 pack 嘅，平均一 pack 咧就21蚊。上星期咧44蚊2 pack。換句話說，今個星期每一 pack 咧就平1蚊，2 pack 嘅話咧就平2蚊咯。百佳咧就45蚊咧就1 pack 嘅，惠康咧就平好多啦。芝士味嘅薯片啊，桶裝薯片10蚊9毫咧就1桶嘅。巨浪大切薯片啊，18蚊做緊買1送1嘅，平均一件呢9蚊。百佳呢都係做緊優惠嘅，20蚊買1送1，平均一件呢就10蚊。百佳呢就貴1蚊，買2件呢就貴2蚊咯。檸檬味嘅夾心餅啊，做緊26蚊買1送1嘅，平均一件13蚊。合味道杯麵大杯裝啊，28蚊咧有4杯嘅，平均一杯咧就7蚊。上星期咧就做緊18蚊咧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9蚊。今個星期平好多喎。合味道杯麵細杯裝啊，同樣今個星期都減咗價嘅，咁幾多錢呢？26蚊咧就有4件嘅，咁平均一件咧6個半。咁上星期咧14個半咧就2件嘅。平均一件咧都要7個2啊！點解今個星期合味道杯麵大杯裝或者細杯裝都咁平呢？嗱，因為百佳咧做緊限時優惠，做3日嘅呢合味道杯麵，無論大杯裝或者細杯裝咧，都賣得好平嘅。咁都係嗰句啦，留意百佳嘅最新優惠推介啦。刀乜嘅花生油3件裝啊，上星期咧就80蚊嘅，今個星期加翻價啦。不過今個星期咧就有贈品送嘅，同大家望下有啲咩贈品先。如果買1 pack 嘅話咧，就送3合1嘅奶茶，加1支煉奶。贈品好似唔係好吸引喎，呢幾款。如果買滿80蚊嘅話咧，仲有奶送喎。同大家望下有啲咩贈品送啦。煉奶頭先介紹過嘅10蚊1支嘅，咁如果買1 pack 嘅話咧，就送1支啦咁。咁除咗送煉奶呢，仲有送奶茶，咁3合1嘅奶茶單買嘅話呢就15蚊。咁由於過80蚊啦，亦都可以送啲朱古力奶嘅，咁送1 pack。嗱，值得留意嘅，百佳呢款刀乜嘅花生油4件裝呢，都係做緊99個9嘅，同樣都係限時優惠價嚟嘅。嗱，如果惠康3支咧都要98個9嘅話咧，而百佳4支咧都只係99個9嘅話咧，咁我寧願要多支，好過要佢啲贈品啦。金象牌泰國香米8公斤啊，上星期咧就88蚊嘅，今個星期加翻價106個9。咁呢個價錢咧係同百佳咧係同價嘅。
絲球嘜嘅花生油4件裝啊，堅抵價102蚊就1 pack 嘅，哇，4支裝102蚊，抵唔抵啊？出前一丁麻油麵32蚊咧就9包嘅，平均一包咧就9個半啊，同上星期咧同價錢。輪到辛辣麵啦，60蚊咧就3包嘅，平均一包咧就20蚊，平過百佳喎，百佳咧就44蚊咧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咧就22蚊。指定常溫嘅麵啊同埋零食嘅話咧，60蚊咧就3件嘅，又係啲買60蚊3件嘅組合價。買任何產品咧加40蚊咧就可以換購2盒嘅雪米糍啊，咁平均一盒咧就20蚊。咁呢款咧係雜錦味嚟嘅，咁佢有香芋味啦同埋雲呢拿味。另一款咧就得一種口味嘅啫，就係香芋味啊。咁你又會點選擇呢？壽桃牌嘅牛腩湯啊，咁2、3人份量嘅，咁做緊換購價喎，59蚊咧就可以換購2盒嘅，咁平均一盒咧就29個半。仲有另一款咧係豬腳薑嚟嘅，買任何產品咧加錢換購就 OK 噶啦。灣仔碼頭水餃細包裝啊，30蚊咧就2包嘅，平均一包15蚊，咁仲會送多2包嘅烏冬仔。咁佢嘅玩法咧就整個烏冬水餃係嘛，非常之正喎，就係呢款烏冬啦，好好食嘅，加埋水餃嘅配搭嘅話咧，口味應該幾好嘅。嗱，呢款豬肉粟米水餃咧賣緊18蚊一包嘅，有冇興趣試下呢？大包喎，咁佢原價咧29個9。灣仔碼頭煎餃啊，今個星期12蚊一包啊，上星期百佳先做完12蚊，今個星期輪到惠康做啊，咁換句話說，百佳加咗價嘅。咁然之後呢款餃子咧就買2盒咧照價9折嘅，20蚊照價9折，折實之後咧就18蚊一包嘅。咁然之後呢款青瓜豬肉水餃咧，青瓜味嘅水餃咧味道應該怪怪的嘅，不過做緊優惠，33蚊買1送1，咁平均一包咧16個半啊。思念嘅水餃咧做緊10蚊一包喎，有冇興趣試呢？灣仔碼頭家庭裝西洋菜水餃咧做緊50蚊一包嘅，嗱，只限呢款咧係50蚊一包嘅，咁其他幾多錢呢？其他咧就69個9嘅，不過百佳咧全部都係50蚊一包，可以去百佳望一望嘅，亦都係灣仔碼頭嘅爆汁珍寶餃啊，18蚊。咁好多款精選嘅點心咧都係18蚊一包嘅，咁可以同大家望多款啦，就係呢款啦，燒賣個包裝咧真係非常之 Q 啊，都係賣緊18蚊。上星期可口可樂咧買2 pack 咧就好多贈品送嘅，今個星期做完啦，不過價錢一樣，56蚊咧就2 pack 嘅，平均一 pack 咧就28蚊，咁同百佳咧係同價錢。惠康百佳今個星期嘅優惠咧都非常之吸引嘅，咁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留意下一集嘅百佳最新優惠推介嘅。咁今集係咁多啦，未訂我頻道網友記得免費訂我頻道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咪仔行完惠康，依家同大家行百佳啊！百佳有啲咩優惠推介呢？同大家望一望嘅，就嚟復活節啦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兔啦，係嘛？朱古力兔仔呢就45蚊一隻嘅，暫時咁買呢係有啲貴嘅。咁望埋啲復活蛋啊，13蚊一粒仔，都有啲貴喎。等到復活節嘅時候呢，應該個價錢呢會再平啲嘅。咁同大家望下連續3日嘅限時優惠啦。合味道杯麵細杯裝啊，做緊買4送1嘅，平均一盒呢就6蚊，平過惠康嘅。咁一於喺百佳買啦。咁個優惠做到去3月15號嘅。簡單嚟講，由星期5做到星期日啦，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同樣都係限時優惠，巨浪大切薯片啊！咁幾多錢呢？20蚊買1送1，平均一件呢就10蚊嘅。
話就話限時優惠啦，不過呢，惠康平啲喎，18蚊買1送1，平均一件呢都係9蚊嘅喎，百佳仲要貴1蚊。維他奶嘅9包裝啊，50蚊呢就3件嘅，平均一件呢16個6啊。呢款都係限時優惠，由星期5做到星期日啊。哈根達斯雪糕呢做緊100蚊呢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呢就50蚊。同樣呢款呢都係限時優惠，個優惠呢去到星期日。刀乜嘅花生油啊，優惠裝4支裝嚟嘅，99個9啊。同樣都係限時優惠，去到星期日。惠康刀乜嘅花生油3支裝呢都要98個9嘅，咁但係啲贈品唔多吸引啦，我寧願買4支裝。出前一丁麻油麵袋裝啊，上星期呢36蚊呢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呢16蚊，今個星期單件價18蚊，加咗價喎。全線嘅金魚線、鳳凰卷、蛋卷啦，都係做緊買1送1嘅。咁個優惠做到3月19號，咁幾多錢呢？23蚊呢就買1送1，平均一件呢11個半啊。淘大嘅點心呢又做緊優惠喎，9蚊一包。咁呢款日式煎包呢9蚊啊，9蚊呢個價錢好吸引。除咗煎包9蚊啦，呢款鮮蝦餃呢都係9蚊一包嘅，非常抵。咁然之後啦，刀乜嘅花生油3件裝啊，都係做緊優惠價103個9啦。咁仲有大量贈品送喎，望下啲贈品先。送一盒嘅清雞湯，細盒裝嚟嘅，就係啲迷你裝係嘛？咁幾多錢呢？20蚊呢就3件嘅，咁平均一件呢就6個6。咁然之後送李錦記嘅蠔油啊，咁就係呢支啦。咁除咗送蠔油呢，亦都送米粉。咁米粉呢就21個半呢就2包嘅，平均一包呢就10蚊7毫嘅。今個星期有啲咩換購優惠推介呢？買任何產品滿100蚊呢，就加23蚊呢就換2支嘅高鈣奶啊。咁23蚊2支，平均一支呢11個半啊，換購價係抵好多喎。買任何產品滿100蚊。咁加24蚊呢就換韓國嘅士多啤梨啊，嗰個士多啤梨嘅色水都唔錯嘅。買任何產品滿100蚊呢就可以加33蚊呢換3件嘅火腿豬肉啊，咁平均一件呢11蚊，哇好抵喎。咁買任何產品滿100蚊呢就可以加25蚊呢換2條嘅麵紙啦，咁平均一條呢就12個半。金獎牌泰國香米8公斤啊，今個星期106個9啊。咁百佳惠康呢係同價錢，不過百佳呢係冇贈品送，而惠康係有嘅。咁有興趣呢可以睇翻惠康嘅最新優惠推介啦，或者留意聽日嘅惠康百佳最新優惠推介足本嘅。辛辣麵啊，44蚊呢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呢就22蚊。上星期呢就25蚊一包嘅，惠康今個星期60蚊2包，平均一包20蚊。哇，又係送大量贈品啊！咁呢個優惠有咩玩法呢？咁買沖涼液同埋洗頭水嘅豆腐系列呢，就送你價值161個9嘅大量贈品。咁買1 set 嘅優惠裝嘅沖涼液啦，再加啲洗頭水，就可以送上述咁多贈品。同大家望一望先。咁豆腐嘅洗頭水，如果買2件104個8嘅，咁平均一件呢就54個2嘅。咁買2支啦，係咪？再加多1 set 呢個豆腐嘅沖涼液孖裝69蚊一袋嘅，咁2支大支嘅沖涼液再送多支細支嘅優惠裝嚟嘅。咁有啲咩贈品送啊？就送可口可樂4罐裝啊，單買嘅話呢就24蚊。除咗可口可樂，仲有呢款清雞湯啊，今次呢支呢就大支裝嚟噶啦，單買嘅話呢就29蚊2件嘅，平均一件呢14個半啊。暫時送嘅贈品呢都吸引嘅，然之後下低呢款出前一丁麻油麵袋裝啊，18蚊，單買嘅話18蚊。如果買豆腐嘅沖涼液啊，再加洗頭水嘅話呢，上述嘅貨品都係送嘅，咁離不開都係啲洗衣珠啦，單買嘅話呢54個9嘅。咁仲有冇其他贈品啊？當然有啦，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卷裝嘅 Tempo 紙巾啦。
維他檸檬茶9包裝25蚊嘅，咁惠康平啲，42蚊咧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咧都係21蚊。李錦記個蠔油孖裝啊，75蚊嘅，同惠康同價，不過惠康咧蠔油咧照價9折嘅，折實咗之後67個半。價錢方面咧，百佳咧就蝕張咗少少，貴咗7個半嘅。贈品方面可唔可以彌補翻呢？咁有啲咩贈品送啊？送你價值36蚊嘅贈品啊！我個人認為咧，贈品好似冇惠康咁吸引嘅。咁同大家望下百佳嘅贈品先，送一盒出前一丁豬骨湯嘅杯麵，咁我寧願印尼撈麵啦，係嘛？咁然之後送清雞湯嘅，不過清雞湯咧係細盒裝嚟嘅，咁吸引性就比較低啦。咁然之後送番茄汁啦，同惠康送嘅係一樣嘅，都係送番茄汁。大家又會去邊度買呢？咁然之後介紹咧就係高露潔嘅牙膏攻略啦，買4支高露潔牙膏咧，送你價值254個9嘅大量贈品啊！咁高露潔牙膏美白牙膏嚟嘅，一支咧49個9嘅，咁買4支咧送大量贈品，同大家望下啲贈品先。咁贈品咧就係可口可樂啊，係咪又好熟口面啊？同頭先豆腐嘅贈品係一模一樣噶，都係送可口可樂4罐裝，單買嘅話咧就24蚊嘅。咁除咗可口可樂，仲有冇其他啊？咁仲有下低嗰款深層修護嘅頭髮精華，單買嘅話咧就37個3咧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咧18個6啊。咁除咗啲精華素，仲有冇其他呢？有。又係你啊，出前一丁嘅豬骨湯麵啊，18蚊一包嘅。咁贈品同頭先豆腐嘅優惠呢係真係好接近。咁唔使問阿貴啦，又係啲洗衣珠啦，係嘛？單買嘅話呢62個9嘅。咁除咗洗衣珠唔使問啦，又係啲面紙啊。咁所以頭先話啲面紙如果用錢去換購嘅話呢，我覺得一啲都唔抵啊。咁寧願買嘢送啦，係嘛？有嘢送喎，點解唔買嘢送呢？點解要俾錢去買呢？係咪？咁之後呢，仲有啲卷裝紙巾嘅，買4支高露潔牙膏，上述貨品送嘅。之後介紹可口可樂啦，8罐裝56蚊呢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呢就28蚊，同惠康同價。然之後呢款呢都乜嘅花生油啦，99個9嘅，惠康賣緊98個9，不過惠康呢係有贈品送。灣仔碼頭嘅爆汁珍寶餃啊，35蚊包嘅，惠康平好多喎，18蚊一包，平好多，真係平幾多啊？平17蚊啊，17蚊差唔多買1送1嘅價錢啊，識買一定係惠康買嘅。灣仔碼頭水餃家庭裝啊，50蚊呢就一大包嘅，多款口味呢就任君選擇嘅，識買一定喺百佳買嘅。因為惠康呢得一款西洋菜味嘅水餃呢係賣緊50蚊，其餘口味嘅家庭裝水餃呢係賣緊69個9一包嘅。灣仔碼頭水餃細包裝呢就51個9呢就3包嘅，平均一包呢17個3啊。咁惠康幾多錢呢？惠康呢就30蚊呢就2包嘅，平均一包呢15蚊。惠康平啲，但係惠康呢仲有贈品送嘅，送2包烏冬。然之後上星期灣仔碼頭煎餃做緊12蚊嘅，今個星期加翻價啦，15蚊。咁12蚊嘅價錢，今個星期輪到惠康做嘅。換句話說，惠康嘅煎餃呢就平3蚊。出前一丁公仔麵32蚊呢就有9包嘅，同上星期同價。惠康今個星期都係32蚊呢就9包，平均一包3個半啊。全線嘅珠江橋牌豆豉鯪魚啊，買6罐呢送你價值43蚊嘅大量贈品啊！咁呢款豆豉鯪魚幾多錢呢？同大家望一望嘅，55蚊呢就2件，平均一件呢27個半啊！呢個價錢有啲貴喎，仲要買6件呢先有贈品送嘅。咁有啲咩贈品送呢？送李錦記嘅頭抽1件，除咗李錦記嘅頭抽，仲有冇其他呢？咁當然有啦，仲有呢款粟米蓉啊，呢粟米蓉呢，整個粟米湯呢都係唔錯選擇嚟嘅。咁除咗粟米蓉啦，亦都有米粉啊。咁送你價值43蚊嘅贈品，有冇興趣呢？有興趣嚟百佳望一望。咁就係咁多啦，留意聽日惠康百
家嘅最新優惠推介足本啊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